朝早我就甩咗個拋船先。哦。我隻腳要上去呢度頂拋船。啊係喎，而家話唔可以插拋住啊嘛，中間。呢度唔可以。即係你打第一場嘅時候，條 bell 有幾多嘢唔可以打打場。我喺裏面後面除關你塞喺度。係咯。係嗱，聲稱話唔得咯。因為我喺廁所你數喎。啊，可能真係有人數嘅。你黃章得佢咯。狗都有人數。係啊。嗱，呢一年成班。而家10297，即係會見到係呢個 COF 係咁樣好脆咯。係啊。哦，黑色啲啦。因為手槍我真係試過俾人周啊嘛。拋住。即係拋住啊！我真係試過俾人周。啊！即我先知啫嘛。但係你講真，你直接打完佢崩爛咗。唔係，佢會咁講，瓜歐係咁講嘅。你而家甩完嘅問題，你下一場你唔好上班。係。咁小朋友係啊，我當你難，佢係當你難，佢可以當你。係啦，佢可以當你難。係咁，你手槍就可能多嘅，拉到3隻都夠啦。你好擺右邊嘅。哦。呢隻真係可以。你嗰隻就真係可以擺跟住紙嘅。你睇住先。右邊咗嚟。Ready, stand by。嚟咯喎！我記得係俾人 Helen 追個老公走。係。唔係，即係話我又咩嘅，我零點身咁樣拆嘅。而家14秒01。咁即你我哋去到右邊係，去到嗰陣時打濕跟知佢孭到邊個。係啊。你打波睇咩嘅？都係嘅。唔係嘅，其實你問我喺呢度分都係順手嘅。